今日我哋一齊睇睇2023年 DSE 裏面嘅1A 題第4題啊。我哋如果要檢查佢喺月經週期裏面係咪有排卵，應該量度邊種嘅激素水平？如果確實有排卵，呢種激素嘅水平有啲乜嘢預期嘅變化呢？咁我哋其實講緊涉及排卵咧，得一種嘅激素，嗰種激素叫做 LH。所以咧，如果我哋想量度佢有冇排卵，咁我哋就應該要量度 LH 呢種激素嘅水平啦。呢個分唔難攞嘅。OK， 接落去啦。如果的確真係有排卵嘅狀況出現，呢種 LH 嘅水平咧會有啲乜嘢變化？其實原來喺我哋排卵前夕前一日左右嘅時間咧，LH 嘅水平咧會有個急速上升嘅情況㗎。OK， 咁我哋急速上升完之後，我哋第二日就會發生排卵㗎啦。咁所以如果有排卵，我哋就量度有冇 LH 呢種水平急速上升呢個情況呢，咁就知道阿小玲喺月經週期裏面係咪有排卵啦。呢度咧就 total 2分嘅。